歡迎翻嚟商界中環。咁今日咧，我哋同大家探討咧就係呢個心肺復甦法嘅。咁啊，上一節咧就提到啦，就好多人咧就好驚對其他人咧嚟到做呢個心肺復甦法嘅。咁呢度咧，我想問下阿 Nick 啦，就好多民眾咧一講開呢個心肺復甦咧就會好驚。嗱，首先咧就有呢個身體接觸啦，第二咧就驚會唔會整傷呢個人啊？咁請問你有咩建議俾大家咧？我咧想講咧，做呢個利用嗰個心外壓做心肺復甦咧係唔使怕、唔使驚嘅。因為咧，我哋今日會教，我哋會知道好容易做嘅。咁我哋今日會教你點樣做。我哋希望你喺屋企可以練習，可以去第二啲班嚟學到呢個心肺復甦。咁咧，如果咧你就可以幫你嗰啲新人做心外壓做心肺復甦咧，真係可以提供患者嘅生存率2到3倍嘅。真係救人一命啊，好緊要咯嚇。咁就麻煩你講講啦。其實啱啱過咗嘅2月份咧，就你哋三藩市消防局同埋美國心臟協會咧，其實有一個合作嘅項目喎，係咩嚟嘅咧？係咯，咁我今日而家介紹美國心臟協會同埋三藩市消防局我哋同時舉辦嘅活動。我哋呢個活動咧，就係想要教我哋啲市民點樣利用心外壓做心肺復甦。咁咧，三藩市消防局我哋個活動咧就叫做10萬強人。呢個活動咧就係5月開始嘅。我哋5月開始咧，想教10萬個三藩市市民點樣利用心外壓做心肺復甦。美國心臟協會咧，佢哋2月個活動咧就叫做每人都係救護人員。呢個活動咧就提醒我哋咧，好多時消防員同埋救護人員都唔係第一個可以幫到患者嘅人，其實係你身邊嘅人，好似屋企人啊、同屋嘅人啊、同事。咁咧，我哋兩個活動咧都係目標係一樣嘅。我哋想盡快教識更多市民學識呢個心外壓做心肺復甦，提高我哋嗰啲患者嘅生存率。咁我想問下啦，心外壓啦，就啲人如果喺屋企練習，其實如果個人冇事，你唔可以做呢一個㗎，係咪？係如果個人真係失去知覺先可以做㗎。係啊，咁我哋一陣間咧，我哋會教你點樣做嗰個利用心外壓做心肺復甦。咁你啱啱講好似人哋驚會傳染病啊咁樣咧，或者整親嚇。咁咧，而家咧我哋美國心臟協會咧，淨係想我哋啲市民咧，淨係用心外壓做心肺復甦，唔使幫嗰個人呼吸，唔使人工呼吸，唔使人工呼吸，淨係用手嚟做心外壓做心肺復甦，咁會容易啲，同埋會幫呢啲患者生存率高少少。但係對於健康嘅人，好似一個即係好似我哋依家呼吸好正常嘅人，你唔可以攞呢個人嚟做㗎，係嘛？唔得，不過可以好似用個枕頭可以攞個枕頭可以試下。美國心臟協會有好多班可以去學一學，喺嗰個 www.heart.org 你可以揾到班，可以sign up and 學點樣做心外壓做心肺復甦。非常之好。咁就麻煩開講啦。就頭先咧，佢就講到咧，就其實美國心臟協會咧就好多呢啲班可以學習呢個心肺復甦法嘅。咁麻煩你講啦，就呢個如果大家想揾更多呢個資料，或者你哋好似有個 video 有個視頻可以睇呢個教大家點樣做呢個心外壓，喺邊度揾到咧？嗰個片係會有廣東話同埋普通話兩種翻譯嘅，係教大家點樣做心外壓。可以喺呢一個網址 www.heart.org 度揾到。即係嗰度都就可以揾到㗎啦。咁我哋依家咧就請阿 Nick 咧就為大家示範呢個心肺復甦法。你好，我今日會示範講解點樣利用心外壓做心肺復甦。咁第一件事咧，我哋就要確保自己
周邊環境嘅安全，確保咗安全咧，我哋就可以去患者。我哋喺患者咧要睇下患者係咪真係冇知覺。咁咧我哋咁樣可以叫佢：喂，醒啊醒啊！咁咧我哋要留意患者有冇反應，有冇呼吸。如果冇呼吸冇反應咧，患者真係或者心臟驟停啦。第一件事打911。喺三藩市，我哋好好彩，有好多救護車、好多消防車，咁救護人員咧應該3到5分鐘都會嚟到達幫手㗎啦。打完911咧，我哋咧就要擺患者喺一個硬嘅平面，好似地下喺床做心外壓咧，或者係冇效嘅。咁咧，我哋擺完喺患者喺一個硬嘅地方咧，我哋咧就可以開始個心外壓啦。咁樣我哋會擺我哋嘅手個心咧喺心臟喺個胸部嘅中間，喺邊度咧？就係乳頭線同埋中間線個交叉嘅點。咁咧，我哋擺一隻手喺下面，一隻手喺上面，十字緊扣。咁咧，我哋就撳大力同埋撳快。幾大力咧？我哋咧要撳2寸心，同埋每次咧好重要，要完全回彈。幾快咧？1分鐘要撳100到120下，1秒撳2下。咁我哋要撳到咧救護人員嚟到達啦。咁我哋今日學咗點樣做，點樣利用心外壓做心肺復甦，好容易。我希望大家可以學，咁一日可以急救身邊嘅人。我哋多謝晒 Nick 同埋呢個 Hoy。咁啊，正如佢哋兩位咧頭先咧就提到，因為咧呢個心外壓亦都係心肺復甦法咧，就真係非常之重要嘅。因為好多時咧，當一個人咧就失去咗知覺嗰陣時咧，你要即刻咧就喺幾分鐘之內咧就將佢救翻。如果唔係咧，錯失咗呢個黃金嘅機會咧，有可能咧呢個人咧就未必救得翻嘅。咁依家咧，我哋就進入另外一段廣告。